呢度係灣區核心，呢度係石岐嘅主城區。呢度呢，我哋1公里就去到我哋中山三寶，1.5公里就去到我哋嘅歡樂海岸，1.7公里去到我哋嘅中山北站。喺中山北站呢，我哋可以延伸到我哋香港同埋澳門同埋廣州南沙同埋深圳嘅。最重要咧，仲可以去到我哋北京同埋上海都有班次㗎。所以呢，我哋呢個位置係十分之方便嘅，而家價格都係好實惠。面積咧都係各樓段都會有嘅，睇下我哋呢個園林綠化已經做好晒啦。門口咧有2棵羅漢松，亦表明咧我哋好歡迎各位業主嚟到我哋呢個樓盤嚟入住嘅。我哋咧每個樓層下邊咧都有個隔空層嘅，5大隔空層，平時喺隔空層下邊咧飲下茶吹下水都係好方便好舒服。我哋再睇下呢度仲有咩好嘅？呢度係萬科物業國際嘅一線精裝全屋精裝交付嘅。我哋上面樣板房睇下咩樣嘅？冇錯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樣板房。呢度嘅樣板房咧真係好靚嘅，146平，仲1萬蚊，仲可以送你一個車位嘅。162平嘅話加1萬蚊都可以送你2個車位。我哋周邊嘅商圈咧好齊全嘅，有富力城商圈啦，同埋 Coco City 啦，都喺附近10分鐘路程就可以到達噶啦。我哋呢邊咧係雙陽台設計，睇下都係兩邊嘅風景都係好靚嘅。我哋中山北站可以連接到我深圳啦、廣州南沙啦，同埋珠海同埋澳門啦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呢度係灣區嘅核心，選咗呢度，大家絕對係最方便嘅。我哋返香港都好快噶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得關注我嘅 channel， 我帶大家過嚟睇樓。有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攞資料啦。